大家好啊，我係班人啦。咁今次開箱速遞咧，就同大家帶呢度兩部 Tarmac 最新推出嘅呢兩架即係呢架190E，大家等好耐啦，同埋下面呢個850嘅，唔知嗰個唔肯定係英國定係咩啊？愛爾蘭定蘇格蘭啊？我唔係好清楚啊。總之係嗰邊嘅警車啦吓。咁唔緊要啦，開190E先，因為呢架嘢咧，其實我諗都聽過啲觀眾話咧，呢架嘢咧就柴佢台嘅。咁我覺得佢哋冇柴錯，因為呢架嘢咧真係唔係好撚掂。但係我覺得850警車跟住格仔拉翻嚟幾過癮，我忍唔住笑訂啫。咁我開咗190E啫，呢架190E真係揦嚟106蚊。我攞到張單，因為我習慣我訂嘢我唔睇價錢㗎嘛，我中意就訂㗎啦嘛，除非我睇到個價錢係好撚離譜先啦嚇。通常如果我要嘅我都冇得睇價錢㗎啦，但係你話即係可能我唔係特別中意嘅，或者可能我有好感，但係一見到個價錢咩好感都冇晒嗰啲咧，即係例如話架車屌啦，哇嗰架車幾正喎，跟住屌你老母325蚊咁，梗係唔買啦。有啲時候啊 OK 喎架車，跟住320蚊咁冇嘢啦，當我冇講過。嗱，除非架車真係好多活動部，因為 GCD 嗰架軒佬咁樣，咁嗰部嘢我覺得如果佢300蚊中即係點啊300幾啊？佢好似我冇記錯300，我自己訂就335蚊，我自己訂係，我記得好似呢個價錢。咁我覺得 OK 咯。如果我用我嗰個價錢，因為我唔係我嗰個其實好似都已經貴咗嘛，335蚊。我買個價錢好似都貴咗啦已經。哇！Tarmac呢個包裝我都第一次開。其實我之前都有一架，有一架係咁啊，唔係之前有嗰個邊架都係咁咧啊，唔記得邊架先。由佢啦。咁啊呢個包裝就係新嘅啦。喂，屌唔夠光添。死火咁真係，長期唔夠光，係啊！屌你就嚟我都要收貨金啊，搞唔撚掂！屌想買盞燈擺喺中間咁樣照撚住嗰啲，都算啦，屌！係咯，嗱唔貨金唔緊要啊，睇多啲廣告得㗎啦。即係如果啲廣告長嘅，你又得閒嘅咁咪睇咗佢先咯。即係你有佢有鳩喺度播啊！即係我都知其實有好撚廣告好撚煩交啲嗰啲咩美容啊、植髮啊嗰啲係真係好撚煩。喂，佢有呢塊嘢喎，1622，咁樣印埋落去喎，幾靚喎。佢應該可以換㗎嘛？呢塊嘢可以，不過我就唔換啦，應該就懶得搞。哇！呢個，我記得當時係唔知咩設計啊！呢個嗰時係同嗰啲特別版，哇！屌啊，未開過，好撚驚屌！哇！Tarmac 真係有我心。煙到架格仔窿可以慳翻唔使買啦，因為 Tarmac 就已經將我變咗格仔窿啦。Tarmac 識玩啦，依家即刻變咗格仔窿，咁你咪唔使買煙佬咯，係嘛？咁當然啦，我覺得煙佬喺某啲位其實係做得靚啲嘅，但係煙佬就隻色就同人哋有啲唔同咯。即係其實 Tarmac 同埋 Mini GT 隻色咧都係叫鐵灰色啦，但係唔知點解煙佬出嗰隻咧係實心黑色嘅。咁我當然就信另外兩間多啲啦嚇，唔知點解啊。咁啊 Tarmac 呢架咧就勉強都推到同條胎都好薄下，即係甚至係薄過晒另外兩間。你見到我就見到係，我諗觀眾如果唔睇清楚，應該係以為淨係得咩？佢嗰條胎都算薄喎，條胎飛撚咗入去啫，飛撚咗入去啫，屌唔係薄，飛撚咗入去啫，哇嚇得我屌真係，睇個頭碌入咗撚咗用啊，真係咁撚薄，唔係有喺度嘅，不過都係食咗啲入去咯，有少少，我睇下係咪我問題先。咪佢個碌裝得唔撚正嘅，屌好似食撚咗入去咁樣。咁啊唔緊要啦，呢架嘢個籠就咪大家係得 Mini GT 冇做到中間嗰個木嗰個 dash 嗰個即係棍波嗰位咧，即係波棍嗰個位，條波棍嗰個位咧係有木裝飾嘅，咁係得 Mini GT 冇做到啫。咁當然啦 ，Mini GT 平咁多。咁啊！呢架 Tarmac 呢個有車，唔係呢個係有車牌嘅 Tarmac 呢個係都係時候3架車啲尾燈拍埋一齊睇下，睇下邊間最靚先個車尾。個天線就 Mini GT 一定冇噶啦，但係如果三盞車尾燈嚟講咧 ，Tarmac 嗰盞都算係即係啲色係上得最均勻咯。哇！點解哇 Inno 高咁撚多嘅屌？Inno 好似高撚咗咁喎，係高撚咗，佢係高咗嘅，佢嘅車係。
但係三甲拍埋嚟講就 Inno 啲嘢其實係 detail 啲嘅，你見到因為佢嗰啲章咧，佢呢個就真係佢係黐上去嘅。如果佢黐得靚嘅話咧，其實係贏晒另外兩間嘅，因為另外兩間係印上去嘅啫嘛。但印上當然最穩陣啦，黐上去就好大機會閪嘅。咁 Inno 亦都閪咗，但係佢如果佢冇閪嘅話，最靚係佢嘅，做得嗰個尾係。同埋我覺得嗰個點講啊，即係成架車嗰個唔知點解望落去第一眼感覺覺得都係 Inno 做得最靚。係咯，呢架攤埋呢架一嚟已經閪咗啦，俾我見到咁樣。嗱，我睇呢邊啦，嗱，公正啲啦，呢邊個好少少啦嚇，係咪佢有格仔窿咯？至少就唔會好似人哋咁樣屌你老母格仔窿變咗隱藏版咁樣咯。人哋均真咯，起碼啊，睇緊嗰堂太環先，係突然間覺得應該要留意下嗰堂太環係咪先？唔係我最清楚嘅嘢揸撚住，同款嘅應該差唔多，個太環一樣嘅咋，其他嘢唔撚一樣。呢個睇先，我都覺得係就 J 下個太環先。其實喂唔係喎 Inno 真係做埋個太環落去嘅喎 ，detail 嘅喎，真係嗰個太環有 Benz logo 嘅喎。Mini GT 一定冇啦 ，Mini GT 嗰堂太係冇啦。嚟睇個儀表板先，我唔知我立一立先。儀表板係 Tarmac 做得最靚，但係睇睇咩度先，拉翻後啲。係啦，如果觀眾睇得到嘅話，應該係儀表板做得最 detail， 白色儀表板。係啦，嗱呢個都見到係白色儀表板，但係就你見到白色儀表板，但係冇咁靚咯。嗱，反而咁多架車咧，我覺得嗰個發熱線咧做得最好係 Tarmac，你睇下。應該嘅優勢啊，即係一條發熱線應有啊，係三間只得 Tarmac係掌握到應該點樣做一個尾玻璃窗嘅發熱線。不如尾玻璃窗發熱線應該係判晒俾 Tarmac做得唔得啊？即係好似即係真車咁啲零件咁樣咧，全部判緊晒俾 Tarmac做啦，好心係咪先？嗰啲尾發熱線嗰啲 Mini GT 一定做得最粗糙噶啦，呢個我知個成本問題。起碼嗱，但係嗰即係最好玩咧。就一定係要玩嘅，一定係 Mini GT， 因為推得喐啦，係一推得喐就多好多可能性啦。另外兩架真係模型級，呢個只不過高級玩具或者模型級嘅玩具。另外呢兩架真係模型級嘅，係啦，即係當然就 QC 閪還 QC 閪啦，但係都係模型級啦叫做。同埋個車頭啊，最靈魂一架 Benz 最靈魂係咩？就係個鬼面罩。我睇 Tarmac 嗰個我真係要睇，因為佢啲色上都好似上到好唔撚均勻咁樣樣，我睇一睇先。Tarmac 其實三間都差唔多，不相伯仲，係，三間出到嚟嘅數據都差唔多，即係好似樣，但係一定係，我覺得就係 Tarmac 就贏 Inno 少少，但係我覺得 Inno 盞燈又贏翻 Tarmac，不過我覺得唔係我呢個年份啲車啲燈應該冇咁撚深色嘅。係啦，但 Inno 係做得深色咗啲嘅，係啦，但係嗰個 Inno 其實同埋即係三盞燈嚟講咧，要做到個燈嘅神髓咧，即係嗰個 pattern 啊，因為呢個年份啲 Benz 咧，嗰啲燈咧你係睇唔撚到入邊。而家你梗係好明顯睇到有兩個波喺度啊，跟住有 LED 又成好撚明顯，乜撚都俾你睇晒嘅。以前唔係噶，好蒙，一塊好厚嘅玻璃，仲要入邊係蒙撚咗嘅。咁如果呢個都話，我都覺得都係 Inno 做得最好，唔係 Mini GT 做到嗰下神髓，嗰個燈嘅神髓，即係價格都有樣嘢係贏咯，即係唔會話有一架係即係 the best 咁樣咯，未去到 the best 咯，即係嗱 Inno 係咪 the best 我又唔係好咁講，但係我覺得 Inno 嗰條天線向後斜咧有啲味道嚇，但係佢 Inno 嗰啲真係同埋嗰個聲張啊，最緊個聲張啊 ，Inno 呢架係唔知係我整歪咗定點啦，我唔敢校翻正佢啦，因為呢啲係歪噶啦。真車梗係可以校啦，真車有得熬噶嘛。你有時屌你要打蠟，你係掹低個漿，跟住所以即係車嘅車撚住，即係掹翻個漿上去，係嘛？呢個係個漿俾你咁用噶嘛。以前唔知得唔得啊？呢個年份，但係之後好多都得嘅。呢個年份應該都得㗎啦，呢個應該。咁啊，再對一對拎啦，拎嘅話咧嗱，大家三隻都用同一隻拎啦嚇。我褪過啲先 ，Mini GT、Tarmac、Inno。Mini GT 做得最靚嘅拎嘅話，即係呢隻拎啦嚇。當然佢係有另外一隻嗰隻
餅嘅啫拎咧，原先有個銀色嘅，咁但係 Tarmac 就話取消推出，咁冇記錯好似係咪話原廠唔俾唔知點啦？唉，有鳩嘅啦。我見 Mini GT 出到，其實佢又出唔撚到，我都冇記得咩原因啦。咁啊，三架嚟講，我就真係你話特別邊個特別好，我講唔到。但係你話嗰啲抵玩好玩咧，咁一定 Mini GT，因為佢平一橛。呢架嘢一出就86蚊，呢架又炒到過差唔多都100，一定過150蚊啦！呢架炒價一定過150蚊，除非人哋平讓俾你啦，即係都係炒咗㗎，都係炒價㗎啦，不過平啲讓俾你咁解，你都冇可能150蚊買到。咁所以其實你覺得，即係我都有，因為有 friend 問我，咁我都話啦，嗱，如果你真係你真係純粹話想收藏一架190E，又想推得玩得嘅咧，其實你買 Mini GT 算啦。Mini GT 一定係平，同埋嗰個即係你易啲買到啦。at least 你攞一嚿水出嚟都總會有人賣俾你嘅，但係另外呢兩架啦，一嚟已經86蚊啦，咁你點買咧？不過佢嗰個盒係過癮嘅，即係見到有 Evolution 又成咁樣。不過個屌閪撚咗呢啲啊，有少少閪閪地喎，但係個貨櫃係幾正嘅。但係佢我喺度諗Tarmac會唔會出個貨櫃出去擺呢啲嘢咧？或者揾人出佢一架咁嘅貨櫃車，可以即係揾架車晾住個櫃上去。我覺得咁樣應該仲好玩過就咁將個櫃咁樣冧高上去。喂，好啦，把握時間開埋架850屌兩句就算啦。因為架850咧，我覺得就真係屌真係好撚閪。我真係都好唔好意思咁樣玩具一角睇咗第三架，呢係第三架我先勉強收貨。哇！屌你老母冇搞撚錯，哇！啲貼紙包落咁撚 hea 嘅。不過算啦，唉。我唔好諗啦，可能有人開過，我唔好諗嗰啲嘢啦。唉，算啦。有時我做嘢都咁樣乸西啊，所以都係算啦。話到後邊留半句算啦。屌我有時我做嘢都係咁樣乸西，但係起碼我唔係見人啲地方咁樣乸西咯。呢個真係咩咯？但係如果你一日要貼佢，應該過千，一定過千架，一日貼過千架，可能你都係咁樣 hea 所以都係算啦。唔好咁咩啦，真係。但係真係有啲接受唔到咯。佢嗰個190E佢包落好靚嘅喎，但係呢家啲膠紙一包撚成塊屎咁樣樣，我都費撚時開靚佢嘅，唉，求鳩其拎咗出嚟算。睇下今次呢架嘢幾多號先？呢架嘢其實850我真係有少少情，即係又唔係情意結嘅，見佢出得靚我又唔照買咁，我先買嘅。屌咁撚難開嘅點解？攞到啦！我手揾埋把老界先。咁我話先講下原先啲，我冇特登問啦。架車係1255嘅 number 係。我話嗱呢隻巴騰寶格仔真係幾正嘅。雖然我絕對唔會想喺揸車嘅時候喺街度見到佢啊。咁但係你話收藏嘅話咧，我係幾有興趣嘅。即係啲精神分裂嘅啫。咁啊，原先我係諗住禮拜三咧就出一條片就講 Auto World 嘅，因為嗰幾架車其實1/64盒賣俾我嘅，入邊有3架係，有一架係我自己買嘅，換咗一個。咁但係因為嗰條片拍出嚟咧，我覺得都係做唔到我自己要求，同埋講漏咗太多重點啊！太撚多廢話，但係因為啲重點係我本身冇發現到，我後尾發現翻，發覺喂唔撚得喎，一定要拍翻，咁所以就冇辦法啦，我焗住就犧牲咗原先嗰條片，拍嗰條片亦都拍得太耐，我覺得係太嘥時間，咁所以我決定就先問咗大家想睇咩，因為我知道有呢批嘢到，咁其實我都知啊1/64盒賣咗呢架車，因為幫我買咗幾架車咧，其實我都攞咗好一段時間，我都同佢講話，我想禮拜一或禮拜三想花啲時間去同 Auto World 做一個宣傳，因為我覺得 Auto World 值得俾更多人去認識，因為佢係一個即係叫靚仔啲嘅 Greenlight 嗱，雖然最後開完我發覺屌你老味，我幻想破滅咗啦。但係佢點都係做得靚啲嘅 Greenlight 嚟嘅，同埋 Greenlight 其實而家都開始有少少，即係 Greenlight 佢本身一啲做工嘅一啲細緻位咧，其實我都見到開始墮皮。但係 Auto World 係打得緊，即係佢賣得貴嘅 Greenlight 都成倍價錢，但係佢係交到啲貨嘅，即係我諗美國佬係，即係如果唔係嘅，佢都唔會生存到咁耐啦，係咪先？即係佢雖然係有啲位係真係，即係我覺得係渣斗咗嘅，咁都係嗰個原因啦。我估都係武漢肺炎，咁啲鬼佬嚟唔到巡廠咁啦嚇。即係太平紳士巡倉嘅原理嘅啫，差唔多嘅啫，係咪先？冇太平紳士巡倉，啲柳記有冇會惡啲咧？我估應該都會咯。係你冇申訴渠道啊嘛。咁啊，先講下呢架嘢先。咁啊，啲格仔咧，反而入邊呢邊靚仔啲喎，出邊咧閪撚晒嘅喎。大架車都係執埋一邊嘅。算啦，執埋一邊就算啦。咁但係部車其實我覺得係 O K 嘅，因為我即係點講咧 ，Wagon 嘅警車其實大家數下得幾多間公司出過，我唔理咩國家啦，任何國家有 Wagon 做警車嘅 ，TLV 有啦，一堆日之前最近嗰架就 Cedric 啦，定唔知 Gloria 嗰部啦
部大阪虎警啦，一係就 Tiny 嗰幾部老人啦，仲有嗰一部有格仔嘅，又係呢啲格仔嘅，不過灰色嘅，銀色 sorry 銀色，仲有台灣嘅國道警察，好似係咁叫係嘛？國道警察我唔記得叫紅斑馬啦，總之紅斑馬佢又有出旅行車版嘅，係得呢幾架啫。仲有啲咩我都冇記得。Green Knight 咯，不過 Green Knight 嗰啲聽完你都唔會想睇㗎啦，嗰啲 wagon 有啲心諗噏撚完話 Plymouth 七幾年，因為 Plymouth 七幾年乜撚嘢嚟嘅嚇，咁我唔講太多。嗰陣其實我都有買，不過冇開箱啫，都未開添嘛直頭。咁呢部嘢我就真係我屌都費鳩事啊！不過架車係算係 OK 嘅，即係如果你對於 wagon 警車或者對呢隻格仔嘅警車特別有啲即係有種感覺啊！有種 connection 啊，咁你可以照買嘅，但係唔好俾太高期望咯。呢架嘢我真係心諗屌真係，不過呢架嘢其實140蚊啦，即係139啦嚇。其實我都覺得有啲過分，139交啲咁撚樣嘅嘢俾我，但係我覺得算啦，你自己中意你中意買啊，冇辦法，架車閪都頂硬就係㗎。係我真係稍為覺得今次呢架190E 真係有唔係喎，屌攞撚錯 sorry 呢架先係 sorry 嗰個 Mini GT 嚟嘅。係呢架咧，推得喐耐，仲要呢架真係有啲呢個反而推唔到後尾警車，呢架係有啲貴嘅。不過如果大家想追翻個格仔籠，又唔想益煙佬或益唔想益炒價咧，咁強烈建議你買呢架嘅。係啦，咁你咪嗱，你唔好望你淨係望個格仔籠，望嗰張凳咁就算啦嚇。即係格仔凳就真係好經典，真係。即係如果有機會真係買一架190E嘅，不過有機會先算。即係唔一定係2.5呢隻 Evo 或者係其他2.5 16瓦路嗰啲，咪唔好理嗰啫，係咪16瓦路？唔記得咗。總之有見過啲普通街車版2.5啦，呢架擺明出唔到牌噶啦。但係嗰啲見過，其實我覺得即係普通190E我都想去引格仔籠，但係當然就如果格仔籠佢中間係布咧，咁就一定冇皮咁舒服嘅，同埋打理會麻煩啲。但係人哋一望到真係好 sharp 醒，同你一張皮籠黑色皮籠即係黑色皮凳爭好遠。人哋一遠即係唔好話遠近行埋喎，咦190E喎，再埋哇格仔籠即使你唔係當年 option 已經係格仔籠，係你嚟到香港你架車唔知用咗幾廿年之後張凳爛鳩晒先包翻格仔籠咧，都係有嗰種 feel 喺度嘅，即係。而家唔會再有人用呢啲嘢，即係你唔會喺架205嗰度見到，或者206唔會有格仔籠嘅版本噶嘛。有嘅話，我覺得唔拘啊。不過唔會有人要啲咁嘅嘢，係好 hardcore 嘅事嚟嘅。即係你當買架205或者206啦，因為206準備出啦，我先咁講。即係唔會有格仔籠咁嘅特別版嘅 AMG 嘅格仔籠咁樣，唔會有呢咁嘅嘢嚇。即係當然係，如果 Benz 中間係布嘅話，唔係成張都係皮嘅話，通常都係 cheap 雞版本先，即係例如 A 仔。A180或者甚至更低級嗰啲款咧，先至有機會遇到呢咁嘅即係 option 嘅問題，係先？即係可能唔係皮，可能你180嗰個級別咧，有機會咧係要 option 先有皮凳咧，咁就真係會有機會出現嗰啲咧係完全係城巴以前嗰啲毛毛絨凳咧，嗰啲咁嘅 pattern 咧就傷咗喺你張凳嘅中間嗰度，側緊都係皮，但係中間有個好似城巴呢咁嘅 pattern， 唔係啊旅遊巴，唔係城巴嗰啲都靚啲啊，灰色底有條紅色有條黃色咁樣，嗰啲都靚啊！我哋應該傷嗰條好撚過啊！佢嗰啲就係旅遊巴定唔知新巴嗰隻皮咧，而家新巴嗰隻咧嗰啲一條條嘅係就係新巴嗰隻先啦，係咪新巴嗰隻？唔係城巴舊嗰隻樣啊，係新巴嗰隻皮咧，跟住一條條嗰啲咧嗰隻咁嘅 pattern， 但係用布印落去咁樣咯，搞唔掂嘅真係。咁好啦，今集唔講咁多，因為我都費事成日拍條片太長。咁再俾大家睇多次架190E先。呢架若果大家真係對格仔籠有個執着咧，一定要買，因為呢架真係格仔籠嚟嘅。希望唔會好似煙佬咁啦，話一間有觀眾買撚完話，屌你老味，一開唔係格仔籠嘅，柴鳩我台就冇啦，我唔肯定啦嚇。但係我諗他明唔會揾啲咁樣戇鳩嘅嘢嘅，應該啊嚇。咁呢架嘢真係，即係如果你有之前有買，可能買 Mini GT 或者買咗煙佬嘅。你想真係追翻一架真格仔籠，你可以買呢架。不過咧，我覺得就真係嗰個轆嗰度真係爭啲咯。因為今次呢個佢熬咗啦，咁可能我遲啲會拆開佢嚟睇下試下可唔可以裝翻正我轆咧。你而家明顯見到又唔知佢又唔係兩邊突晒出嚟，佢依家係一邊斜撚，好似架車擺呢度係駁嚟嘅，咁撚咗俾人撞撚完，跟住個轆中撚咗咁樣樣咯。即係可能有個駁啱好頂住個轆嘅啫，有個駁喺度嘅。停車場嗰啲駁咧一嚿咁樣啦。但係佢啱好停嗰個位，呢個位冇駁啦，佢啱停撚咗個駁側跟啦，跟住有架車咁樣撞埋嚟咧，個轆咬撚咗咁樣咯，完全係嗰種感覺咯嚇。咁但係叫做話
如果你想買一個 detail 啲嘅，你可以諗呢架咯。不過 Eno 其實都差唔多價錢，咪 Eno 有嘢送啊嘛。但係 Eno 就唔係 Eno，而家炒價應該差唔多。如果你平啲，好似180蚊度，而家呢個86蚊啫嘛，就有格仔籠。如果你唔想益炒更嘅話咧，其實可以真係可以諗下 Tarmac 就算。不過 Tarmac 呢日出得應該都炒撚硬嘅。而家講得完廢話啦，一定係。咁啊，所以我就差唔多啦。呢架再俾佢，呢個係唯一一架有即係有個真嘅車牌喺度啦嚇。即係有個車牌啦嚇，即係有 number 啊，唔係190E 咁樣啦。呢個都有車牌嘅，啲應該都係英式嗰啲英國嗰邊啲車牌嚟㗎啦。咁樣嘅嘢，我睇完都唔知點分，仲難聽過日本嗰啲，都唔知係點樣㗎。美國同埋日本、英國啲車牌我都係唔識分嘅，即係啲歐洲啊、美國嗰啲車牌唔知佢點樣排啊。我亦都好難去深究。我會唔會去睇台灣？我會去睇我會留意下日本。但係你真係屌，真係搞唔撚掂。英國、美國、歐洲嗰啲牌真係搞唔撚掂。嗰啲字同埋啲數好似亂碼咁樣嘅，我睇到我拗晒頭。即係台灣佢都話佢會分得好清楚，貨車一隻，日本都係嘅，貨車一隻，私家車一隻，巴士一隻，警車一隻，小巴就分得好清楚嘅嚇。有唔同色啊，電動車好似都有，係綠色嘅，好似係啦。台灣我記得係綠色啦嚇，好似係啊。因為中國都係噶嘛，但係通常你都見到中國嗰隻多噶啦，啲撚屌即係中港牌 Tesla 嗰啲咧，咪綠色牌咯，好似係啊，咁啊唔講咁多廢話啦，咁啊，但係冇咗中港牌好似唔係喎，應該調翻轉嚟左太落嚟嗰啲先至綠色牌喎，唉算啦，唔好執着呢啲嘢啦，都唔好啦，而家都唔會見到噶啦，係咪先？咁啊呢嘅我就叫做真係我都唔係好想收貨啦，同埋嗰隻真係執埋一邊都好嚴重。若果唔係真係對呢隻巴騰堡格仔，應該咁叫啦，真係特別有愛咧，咁就真係唔好去買啦。因為搞唔掂，我諗應該都好少人買呢部，應該就少啲人買，除非大包圍或者真係中意呢隻先會買咯。好啦，我哋真係唔講咁多啦，今集講住咁乜先，下集再同大家見面。爆啲先，好嚟個 goodbye shot 先，係咁先，拜拜。